我而家就想躺平啦。有冇睇過大戶型78平方精緻兩居室？走啦！噔噔，好闊落嘅入門口大廳，甚至你可以喺隔離裝一堆花花草草。噔噔，好大嘅洗手間，你可以喺呢度轉圈。唉，好闊落，沖個涼先，唔好意思嚇。好，再過嚟呢邊，好大嘅廳。睇到出邊綠油油嘅風景，呢個飄窗簡直就係 perfect 啊！各位飲茶啦，請啊！喂，呢個係4人餐台，圓角設計。呢個凳有拖手，係啦，我哋一拉就可以將張凳拉出嚟，就可以坐低食飯。微波爐，廚房2件套，無火煮食，絕對安全。煮飯 L 型嘅廚房，流動性非常之強，實用率亦都好高。冰箱放水果、放蔬菜、放酸奶，全部都可以搞掂。仲有第2間房。好啦，呢一間房咧，我哋可以作為書房又得，或者係有客人啊，你仔女過嚟探你啊，亦都可以喺呢度。咁點解未放呢個床墊呢？就係想同大家講下我哋呢一個床下底嘅一個設計，佢亦都係一個防滑嘅，即係我哋床褥放咗上去之後咧，都唔會隨意咁樣移位啦。所以有一個床頭燈、床頭櫃，同埋一個小小嘅衣櫃。我哋睇埋頭先我瞓低嗰間房先啦，過嚟。嗱，呢邊咧就有一個衣櫃嘅，咁呢個係3門嘅衣櫃。咁呢邊咧，我哋仲可以裝多部電視，即係如果有需要咧，你就可以自己擺多個電視，或者你直接裝個嗰啲屏幕投影，咁可能喺呢張床上邊去睇電影咧，又係另外一種感覺啦。跟住陽台啦，就好多老友記問我，點解頭先你拍嘅客廳嗰度冇陽台啊？陽台喺房間啊。咁房間亦都做咗一個晾衣架，中意洗嘢、中意乾淨嘅老友記咧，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適合嘅。仲有一個秘密通道，原來呢間房嘅陽台咧可以通去隔離間房。想唔想同你爹哋媽咪一齊養老？唔想啊？咁你想唔想同你老公分房瞓？講笑啫嚇。咁其實就係 for 一啲兩姊妹啊、兩兄弟啊或者父母啊住喺隔離啦。咁如果你煲咗湯，叫你媽咪過嚟飲咧，亦都係好方便啦。我哋就行呢條秘密通道就可以通到過嚟噶啦。咁出邊嘅一啲風景咧，亦都係戶戶朝南啊嘛，所以呢一棟樓所睇到嘅風景咧，全部都係綠油油嘅一片。咁大家如果對呢個78平方有興趣嘅話咧，價錢就會貴少少嘅，就喺評論區嗰度留言，跟住我就話個價錢俾你聽啦。拜拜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